各位，上一次呢，我哋就係補充講呢個第六品如來讚歎品嘅。咁啊，亦都補充講下呢，其實每一部經呢，去到某一段落嘅時候呢，就有講述呢部經嘅名稱。咁啊，後來結集經嘅人呢，就根據呢一段啊，咁啊定出個經嘅名字出嚟㗎。咁有啲呢就照足，有啲呢就將幾個名呢就係綜合起，就成為一部經嘅名字啦。好似呢部經叫做咩經呢？地藏菩薩本願經，係咪啊？咁呢一段文字喺邊度嚟呢？就喺第六品最後一段呢，就係向呢，就係佛呢就講説出，咦？呢部經應該係叫做咩名呢？即係普廣菩薩問佛，當何名此經？我哋點樣去流布？點樣去宣揚流布呢一部經呢？佛呢就話啦，呢部經可以有3個嘅名詞都適合嘅。一個名字呢就可以叫做地藏本願經，就係講地藏菩薩嘅願力噶啦。個願力係乜嘢呢？就係要救拔咧罪苦嘅眾生。所謂地獄未空誓不成佛啊，就係地藏菩薩久遠劫嚟咧都要救到罪苦嘅眾生。所以呢一部經呢，就係講述啊地藏菩薩嘅願力宏深，幾深遠幾大嘅。咁啊，佛亦都講呢部經呢，除咗可以話地藏菩薩嘅願力之外呢，亦都可以叫做咧地藏本行喎。地藏菩薩嘅行，行呢就係修行嘅行啦。就話地藏菩薩行菩薩道嘅時候，佢最基本最根本嘅行嘅呢個修行，點樣去度眾生嘅行係點樣呢？就係要救拔地獄嘅眾生，救拔咧做惡而墮落嘅眾生，令眾生唔好墮落。所以通常講咧，菩薩嘅願呢，就係行願行願，有願然後有行，即係有具體嘅行為，就係依自己嘅願力咧去行。所以願力咧係一個動力，行咧就係個實踐嘅行為啦。所以如果話有願而無行咧，係乜嘢？就係一個空願啦。如果有行而無願咧，呢個行咧就唔踏實，亦都唔得持久啦。因為雖然有冇因果啊？有啲人咧就話遇到你叫我行啲善事，我又做下啦。咁但係自己冇一個志願話我以後都要做善事嘅話咧，咁呢個願咧就唔得踏實啊。只係一個咧隨波逐流，啱啱遇到人哋問住你，哎呀多行啲善事啦，好啊好啊好啊，咁去做啦。但係就冇一個得㗎，好咁啊！但係咧就冇一個計劃，就冇一個動力去做啦。只係咧即係風吹到嚟啦，即係話有人揾到你啦咁咧你又嗰陣時心情又靚啦，咁我去做下啦，即係冇一個根就一個隨波逐流，好似一片樹葉跟住個流水去到邊度就去邊度。所以呢種行咧，有行而無願好唔好咧？當然咧唔能夠話有行總係好，但呢個行咧唔得長久，唔得深啦，只係咧間中做下。咁所以地藏菩薩咧係咪咁咧？唔係，佢有願要利益咧罪苦嘅眾生，救拔罪苦眾生，而亦都踏實去做啦。咁所以呢部經咧可以叫做地藏本行經，亦都可以叫做咧地藏本誓力經。誓係咩咧？就係一個願力宏深嘅誓願啦。通常聽人嚟講咧，會誓願當食生菜，嗰個誓願就唔好嘅，係咪啊？點解要誓願咧？就係話，即係你驚你唔信我啊，係咪啊？你有冇做啊？我冇做，我誓願我可以話我冇做。咁事實上咧，因此咧就好容易俾人感覺到呢個誓願兩個字夾埋咧唔係幾好聽啦。誓願就好似咧要發毒誓先叫誓願。事實上咧，佛教所講嘅誓願咧就係
譬如四弘誓願啦，眾生無邊誓願度，煩惱無盡誓願斷，法門無量誓願學，佛道無上誓願成。咁呢四個願呢，叫做四弘誓願。誓呢就係有力量嘅，呢個願力呢又有力量。所以話呢部經亦都可以叫做咩呢？除咗叫做地藏本願經、地藏本行經，亦都可以叫做地藏本誓力經。因為有誓，即係一個就表示咧係一個力量啊，就唔係咧花花奇談，即係求其噏兩句嗰啲即係空泛嘅願啊，係一個力量嘅，一個動力喺度，一個實踐嘅力。咁所以可以叫做地藏本誓力經。咁啊，後來咧呢個翻譯經嘅人咧就覺得就將呢部經翻譯成乜嘢啊？將個題目咧就定咗地藏菩薩本願經，就取咗邊個啊？取咧第一個啦。本行經都得嘅，不過叫慣咗啦，因為通行本地藏經嘅名嗰個題目咧，嗰個經題咧就通常咧就用咗嚟地藏菩薩本願經，就根據呢一度嚟啦。咁啊叫慣咗啦，咁啊當然咧就叫本行經得唔得咧？都得，不過少用啦。咁所以叫做地藏菩薩本願經，就係根據呢一段嚟嘅。咁我哋今日咧就係介紹邊一品咧？介紹咧呢個第八品啦。第八品係咩？閻羅王眾讚歎品。嗱，如來讚歎之後，如來就係讚歎佛嘅讚歎地藏菩薩嘅功德，修持地藏法門嘅功德利益。亦都可以講地藏菩薩點樣去利益眾生。第七品咧就係講利益存亡品，就係現在嘅人，或者其實都喺經文裏邊講咧，就係未來世嘅眾生。未來世嘅眾生咧就係佛入滅之後嘅眾生。佛入滅就好似我哋而家呢啲眾生，即係佛入滅之後嘅眾生啦。佢點樣可以從地藏經之中咧去修持依地藏經嘅意義，依地藏經嘅呢個道理咧去行持，依地藏菩薩嘅本願去行持咧，你可以得到利益咧。即係利益乜嘢咧？利益存亡。存係咩咧？仍舊生存喺呢個世間嘅人，就好似我哋呢啲人。亡係咩咧？去世嘅人。而去世當中咧，最重要嘅就係臨命終時嗰一刻。所謂臨命終時咧，就話未死，將近要死啦，就嗰一刻，彌留之際嗰一刻。或者咧啱啱去世嗰一刻，呢個很重要喎。咁你點樣咧？因為咧呢個時間佢就去投胎嘅時候，即係完結咗呢一生啦，就係再走尋個未來嘅因緣咧去投胎嘅時候。當然其實好多嘅呢個往生嘅你投胎輪迴嘅種子咧，唔係死嗰一刻先而定，唔係死嗰一刻先而定，之前做落嘅業咧已經有，但係嗰時候嗰個關鍵嗰個時刻咧，最重要嘅就係我哋點樣去幫佢一把力，令佢咧嗰個善嘅種子先行成熟。即係可以講咧，可以爬頭爬過咧惡嘅種子先行成熟。如果佢本身係有善嘅種子嘅，但驚佢呢個力量不夠不足，嗰個善嘅業力不足嘅時候咧，咁你呢一個時刻為佢種下啲善根種子咧，增加佢嘅福力，就呢個善嘅種子就重咗啲啦。有咩好處咧？有，可以令佢咧早生善處，喺六道之中生到善道。善道係咩咧？人天道。如果根據本業，即係話佢生前所做嘅惡嘅業力咧係惡業多嘅，應當要墮惡道噶啦。而喺臨終嗰一刻，或者咧
命終之後仲未曾去投胎嘅呢一個階段，中陰身嘅階段當中呢，能夠為佢修福，增加佢福力，令佢呢先行受呢個善嘅果報，先行成熟。咁咧亦都可以令到佢呢能夠生到善處啊，即係人天道啦。即係希望呢個時間呢，盡量幫助佢，令佢不要墮落。墮落咩啊？墮落三惡道。咁呢個咧好重要呢一刻。當然，如果話已經死咗好耐噶啦，佢嘅種地藏經有冇作用呢？都有。但係呢，死咗好耐之後，你輪迴去邊度就已經成定局啦嘛。但係嗰啱啱命終嗰一刻呢，49日之內，如痴如聾。假如佢係中陰身仲未往生嘅時候，即係話我哋就做少好多功夫啦，係咪？起碼你嗰時候，佢一往生，喺往生嘅時候，能夠生到善道嘅時候呢，咁咪簡單好多啦。49日之後，1年之後、2年之後，甚至10年之後、20年之後，你為佢誦地藏經，為佢修種種嘅福啊，為佢誦經啊，所謂嚟為佢誦經啊、超度啊，得唔得益呢？其實都得益，但係嗰陣時候咧，只能夠佢墮落邊度咧，或者去到邊度已經定啦。萬一墮於惡道嘅話，墮於地獄啊，或者畜生啊嘅壽命冇咁快終盡噶嘛。你呢個時候，即係10年之後、20年之後，或者2、3年之後，總之過咗49日之後啦。其實呢個時候你為佢修福咧，就令佢福業增加，令佢咧喺如果墮於惡道嘅話，令佢呢個惡道嘅壽命啊縮短，能夠咧早生善處。早生善處咧，早生善道啦。就嗰陣時已經定論啊嘛，係啊。一定論咧，我哋就係、定論都好啦。咁即係都能夠幫佢一把，令佢咧增長福力嘅時候咧，咁佢係能夠使到惡業嘅因緣咧早啲報盡，而係盡嗰一步之後咧，能夠生到善處啦。即係呢個。咁或者你話，我哋嘅祖先可能佢唔俾佢升天㗎？俾佢升天，你話可能佢已經升咗天，咁當然咧，你話咁你話佢誦經咁咪嘥咗係咪啊？嗱，第一我哋唔知，我哋冇天眼通，唔知佢上天堂一日嚟落地獄，唔知。第一保險啲，第二就算真係生到人天路上啦，佢本身佢就有福噶啦，亦都冇乜蝕底，係咪啊？點解啊？令佢嘅人天嘅福報增加，即係等於一個人，你本來就好富有啦。我最送一啲禮物俾你，你名貴啲嘅禮物或者唔係太名貴嘅禮物都好啦，你冇損失噶，你係多咗就多咗噶啦。你好富有噶啦，你隨時可以攞1000幾百蚊出嚟，咁我俾100蚊你，咁啊俾100蚊禮券你。你有冇損失咧？你都係多咗100蚊啊！雖然嗰100蚊嚟講咧就係錦上添花嘅，係咪啊？你隨時你都可以攞到1000幾百蚊出嚟，多100蚊係咪錦上添花咧？但係你係多咗就係多咗咯，係咪啊？即係話如果你本身嘅話，我投胎已經升到人間天上咯，仲使你超度咩？但係你係多咗就多咗。但係如果你話墮於地獄啊，或者墮於畜生啊，墮於餓鬼啊，即係話等於一個人，你話你唔係咁有錢，甚至好窮下嘅，俾100蚊你，可能咧好大用途，可能解決咗幾日嘅問題都唔頂，係咪啊？你慳慳地咧，即係夠你買1個星期餸，係咪啊？慳慳地，即係一日咧，即係本來你話如果人哋有錢嘅，可能一餐都唔止買100蚊餸。你冇錢起嚟嘅時候咧，100蚊可以買1個星期嘅餸，
得唔得咧？都得噶啦，係咪啊？鬼叫你窮咩？咁你就要慳慳地食噶啦，係咪啊？買夜蚊餸可能食2日，食10日添，係咪啊？咁你要慳下啊嘛？冇錢買餸買米都好啊，食白飯，咁你都話可以填飽個肚啦，咁你就派上用場咯。即係呢個咧就係、譬如話咧，如果話墮於惡道嘅，就大有用處啦。雖然地藏經亦都有講啊，為一個往生嘅人做功德咧，6份功德生者自得啊，係咪啊？往生嘅人咧，只係7份功德之中咧，往生者只係得其1份1/7。咁呢1/7咧，都好好用噶啦，係咪啊？有福嘅人加多一啲冇問題，令佢嘅福業增盛，轉增更好。如果話冇乜福嘅人，雖然係少少地，係咪啊？但係咧喺佢嚟講都多啦，都算係。即係等於話100蚊多錢一係少錢咧，的確咧唔能夠話只係睇一個嗰100蚊嚟到講佢定佢多少，就睇咩人去睇啦，係咪啊？咁香港嘅人覺得係100蚊普通啦，唔算太多都唔算太少，係咪啊？可能有啲地方咧，你俾佢幾蚊，佢都已經即係好開心噶啦。好似我哋有時咧，佢啲希望工程嗰啲比較落後嘅地方咧，你俾佢幾蚊，幾乎要跪喺度咁滯噶啦。你話哇，俾幾蚊使咩咁誇張啊？真係咁誇張喎，係咪啊？咁所以咧，有時咧，你俾錢人哋咧，唔敢俾得多。點解唔敢俾得多啊？驚啊！真係跪喺度。係啊，真係噶。有一次，我一去希望工程，一個法師話：記得個老人家，好啦，俾50蚊你買嘢食啦。咁香港人俾50蚊又唔係咩事，買我袋50蚊。哇！真係跪咗喺度。有一次咧，我去就係咁咧，就話去廁所啦。你知道啲廁所咧就污糟邋遢，仲要行一段路啊，係咪？咁咧去完我哋一個擺婆帶，你咧帶藏師傅去完啦，咁啊去俾5蚊佢，俾5蚊佢咧，佢話哇幾乎要跪喺度咁滯啦。我話咁你唔俾20蚊人啦，話俾20蚊咧，真係跪咗喺度點算啊？咁當時其實就唔知嘅，唔知有呢個反應嘅，係咪啊？你俾5蚊啊！如果你喺香港細路仔，你俾利是5蚊啊，嫌你少添啊！5蚊係咪啊？咁但係咧，人哋咧真係唔係扮嘢嘅喎，真係好感激嘅喎，係啊！咁啊，真係幾乎都跪落去，我話呀，咁你好心嚟俾20蚊人哋啦。佢話今日唔知佢有咁嘅反應噶嘛？佢話再俾用乜嘢嗰度污糟邋遢，真係跪咗落去嗰陣時，我拉佢起身又唔係，唔拉佢起身又唔係。咁啊，因為佢哋又唔怕污糟噶嘛，係嘛？慣咗地方係咁污糟啊。咁所以咧，就有時咧，嗱，你話多嘢少咧，就視乎咧每一個人嘅福報啦。咁所以你話啊，我哋要超度啲祖先啊，超度乜嘢，其實都係一樣。你話佢有啲人話49日之內會好重要，但係之後重唔重要咧？有啲話哎呀，我個祖先咧已經超度咗好耐噶咯，死咗幾廿年咯，佢仲未去投胎咩？我梗係去投胎啦，肯定去咗啦，係咪啊？你冇諗住好似做戲咁要幾多10年先投胎個輪，好似排隊咁啊，好似要咩啊輪移民咁先得噶，係咪啊？其實唔係嘅，49日一定去投胎。所以亦都未必一定49日，第49日先至去，可能第7日、第14日去咗投胎都唔定，係嘛？不過咧有一個機會就係未去都唔定啊。但係咧，如果話死咗好耐啦，超過49日，唔理佢1年又好、10年又好、20年又好。不過話我哋咧，即係曾經有緣咯，有曾經有緣就成為一個眷屬咯，係咪啊？成為一個家，即係成為一個咧，即係有一個血緣關係嘅一個親屬咯，自己有信佛咯，啊，咁咪可以做到嘅咪幫佢做下咯，係咪啊？咁啊，因為做極咧，老實講，因為佢做極都係做幾廿年喎。點解？因為自己得幾廿年命啊嘛。
係咪啊？你仲想去幫佢你仲想你嘅仔又幫佢做，你嘅孫又幫佢做咩？呢個冇乜可能，係咪啊？你諗下你自己可以幫邊個做？除咗幫自己嘅父母，或者再上一代嘅祖父母。如果係幾代都早婚嘅，可能嘅太祖父母，你同佢做下嘅，再對上邊個同佢做？係咪啊？咁你識得個名啫，其他啲名都唔識啦，係啊。所以做嘅時候，最多你只能夠做一個祖先啫，包括喺裏邊嘅，你想唔包括都唔得啦，因為你都唔識佢個名，係咪啊？咁所以你做極咧，呢個人死咗，即係有一個姻緣俾人哋超度嘅咧吓，只係幾十年嘅啫，只係下一代，最多咧比較有福嘅再下一代，係咪兩代夾埋其實都係幾十年？佢兩代夾埋都係幾十年噶嘛，咁所以係有幾多？如果一個唔好彩墮於地獄嘅話咧，唉，幾十年都唔夠，喺幾十年嘅時間都好短吓，即係可以講咧，佢嘅動經塵劫噶嘛，所以幾十年嚟講咧，喺地獄嘅壽命相比之下，未夠一日，係啊，喺我哋人相比之下。未夠一日真係，係好短嘅啫。好啦，咁我哋今日咧就講下閻羅王眾讚歎品。之前咧如來讚歎言啦，亦都講述咗地藏菩薩咧點樣利益人天之事，點樣利益咧存亡，即係話後世嘅眾生點樣可以依地藏法門咧嚟到為現在過去嘅眷屬咧為佢咧修福，可以令佢得益可以咧生到善處，不要墮於惡趣，呢個係最重要嘅。咁呢一段咧就係講到閻羅王眾讚歎品啦。閻羅王眾係咩啊？鬼神等眾，即係一般嘅鬼神。因為喺第一品嘅時候咧就有講到集會到忉利天嘅，除咗咧他方嘅菩薩聲聞之外咧，就好多數咧，即係好大量嘅就係他方世界嘅鬼神同埋娑婆世界嘅鬼神都集會到忉利天。點解？因為鬼神有神通力，除咗天上嘅眾生之外咧，就有鬼道嘅眾生，鬼神道。咁當然能夠去到天上聽聞佛說法嘅話，聽佛講說地藏經嘅話咧，呢一類鬼神咧，係啊，肯定係比較有福嘅鬼神。而且咧喺地藏經裏邊講啊，呢一類嘅鬼神點解有個因緣咧可以集會到忉利天咧？呢個就係過去咧久遠以嚟咧，呢啲鬼神啊，呢啲鬼王啊、鬼神之類咧，都係受地藏菩薩所教化嘅，已經係種下咗善根。有一啲咧可能咧就係雖然係現做鬼神嘅身，但可能已經發菩提心，就等於我哋係人，你都可以係菩薩。咁有一啲咧就係已經係菩薩，現作鬼王身或者鬼神嘅身。有一啲咧就係雖然仍舊係鬼神，但係已經發心，即係仍舊雖然係凡夫，但係佢都有呢個菩薩嘅發心。你係凡夫，但係有菩薩嘅發心，仍舊都係凡夫啊嘛。但係咧佢都發心，所以呢一類嘅鬼王咧或者鬼神等眾咧，佢哋因為受地藏菩薩嘅教化，所以今日喺忉利天宮咧能夠聽佛說法咧，講咩咧？係講說地藏菩薩嘅殊勝功德，地藏菩薩嘅行願，同埋講述咧，哇，講到呢度咧，講地藏菩薩點樣利益現在未來嘅眾生，存亡嘅眾生，眾生從何可以得益？咁所以呢一段咧，鬼神聽到咧，亦都咧好有味道啦。所以亦引發佢哋嘅發心讚歎啊，亦都咧令到佢哋咧唔單止發心讚歎，同時咧發心咧擁護是人，維護咧呢個能夠修持地藏經嘅人能夠擁護佢。咁啊喺呢一段咧就有講到咧，當中咧就係
佢哋亦都向佛咧提出咧種種嘅問題，然後咧佢哋亦都向佛咧就係講述咧佢哋嘅發心，因為佢哋嘅鬼神發心係咩？就係能夠要擁護咧受持經嘅人。嗱，所以呢一品咧叫做閻羅王眾讚歎品。閻羅王咧呢樣咧被譽為咧就係鬼中之王啊！上一次咧我哋都介紹過閻羅王嘅一個來歷，咁就呢度咧就包括咗以閻羅王為首嘅，咁啊有眾多嘅鬼王。所謂鬼王咧唔係一個，叫做王咧就必定咧有下屬有從屬，咁啊即係話喺佢範圍之內咧，佢係有一個領導嘅才能。所以鬼王之下咧，仲有好多鬼神，所以鬼王唔止一個啊，唔係話唔等於咧就係話只係鬼類嘅眾生只係第一個鬼王，即係只係咧唔同嘅鬼類咧，佢都有唔同嘅才能。咁呢個閻羅王眾讚歎品咧呢頭咧，首先咧就係舉出啊，係話當時咧佛講說地藏經嘅時候，當個佛講說到呢個地藏菩薩點樣利益存亡嘅當下呢，就係鐵圍山之內有無量嘅鬼王，以閻羅天子呢，天子亦都係等於王啦，以閻羅王啦等呢驅危到忉利天，佢哋呢啲鬼神呢都集會到忉利天。點解鐵圍山之內？之前都有介紹過鐵圍山，鐵圍山之內地獄所在，鐵圍山之內呢亦都鬼神嘅聚居之處啦。咁呢啲鬼神咧，佢即係話喺鐵圍山之內嘅鬼神，佢哋咧都聚會到咧共藝咧就係到達，大家咧以神通力咧到達忉利天宮，嚟到佛所在嘅地方，佛為天人大眾咧講說地藏經嘅地方。咁啊下邊咧舉列出咧鬼王嘅名字。嗱，所謂惡毒鬼王啦、多惡鬼王啦、大僧鬼王啦、白虎鬼王、血虎鬼王、赤虎鬼王、散殃鬼王。嗱，呢啲咧就係講述咧呢個鬼王嘅名稱咧，從個名稱裏頭咧就係知道咧佢嘅形狀，或者從個名稱當中咧就知道嗰個鬼王嘅呢個行為啊。所謂惡毒鬼王、多惡鬼王、大僧鬼王、白虎鬼王、血虎鬼王、赤虎鬼王、散殃鬼王。嗱，飛身鬼王有個形狀，飛疾而行嘅飛身鬼王，或者電光鬼王嗰個形狀啦，係啊，即係話俗語講嘅攝青鬼有一陣光咁過，電光鬼王就講個形態，講鬼王嘅形態。譬如散殃鬼王咧，就係講咧嗰個鬼王嘅嗰個行為啦，即係話佢經常做啲乜嘢咧？散播一啲唔好嘅嘢，或者惡毒鬼王都係嘗試散播一啲唔好嘅嘢，或者個行為咧容易侵損到人嘅。我哋話譬如呢啲鬼王，頭先你咪話受地藏菩薩教化噶嘛，係咪啊？散殃鬼王散啲災殃出去咩？係咪啊？係喎，嗱，雖然係受地藏菩薩嘅教化，但係眾生嘅業力所驅使咧，咁咧佢嘅生活、佢嘅行為咧，佢嘅日常生活自然就散發出呢一樣嘢。嗱，我哋舉例，譬如話烏蠅係傳播細菌嘅，佢同你有仇咩？佢嘅心惡毒咩？唔係噶，不過佢成日咧周圍飛，黐下啲垃圾，黐下啲，佢做咗咩啊？傳播細菌嘅一個最主要嘅來源啦。喺烏蠅嘅心嚟講咧，佢未必惡毒㗎噃，未必要害你㗎噃，係咪啊？所以可能係一個好心烏蠅、慈悲烏蠅都唔頂，但係咧佢嘅日常生活、日常的行為喺佢嚟講冇乜所謂惡唔惡，係咪啊？日常生活就係咁樣。但係佢嘅生活咧，佢嘅行為咧，無形中咧就係自然傳播細菌。
烏蠅好惡咩？唔惡噶，係咪啊？但係呢，佢傳播細菌。譬如隻蚊，你估佢同你有仇，所以針你，跟住咧傳播啲病俾你咩？唔係噶，見到有嘢食咯，咁咪針下咯。係啱啱需要有吸取營養分嘅時候，需要吸取血嘅時候咧，你行過落咪針下你咯。佢又唔係同你有仇噶，唔係嗱。但係咧，你針咗你之後，如果好彩嘅冇乜傳播細菌，咪痕下咯，係咪啊？你拗下唔算數，冇事喎。咁你雖然唔見咗一滴血，但係冇乜損傷。但係有時咧，俾人咬一咬唔緊要，嗰隻蚊傳染咗病弊啦。你估我話隻蚊啊，嗰隻蒼蠅啊，惡毒心腸咩？佢唔係惡毒噶噃。所以散殃鬼王啊，呢一類都係惡毒鬼王啊，即係佢嘅呢個生活，即係佢嘅業力嗰步啊，做到嗰類眾生咯，佢自然經過嘅地方咧，都自然散播一啲，好似散播啲細菌、散播啲災殃出嚟，會令到咧經過佢嘅人夠抵抗力嘅咪冇事咯，唔夠抵抗力嘅咪有事咯。其實呢啲鬼王都係一樣，所以睇前面所謂主禍鬼王啊，呢啲都係一樣。所以鬼王你話佢都係發菩提心噶嘛，去害人咩？唔係害人啊，即係等於有時我哋信佛嘅人，你係人，你煮唔煮食咧？咁你潑一殼水出去啊，可能都淥親啲蟻喎。你話我睇到我就唔淥啫，我唔睇到嘅時候喺呢個即係喺呢個水喉坑渠落去嘅時候，你點知有冇啊？係咪啊？你睇到你就話哎呀，我避咗佢。睇唔到，但係你嘅生活家居生活裏邊咧，有時都會傷及，即係一啲無辜，真係好無辜嘅喎。就係你對佢有仇咩？你睺咗佢嚟淥佢咩？唔係噶。咁所以有時我哋潑一盒水出去，你都會損害到眾生。點解？因為我哋嘅生活咧，令我哋咧，即係因為唔同眾生嘅生活方式唔同，就會咧做出咧對眾生其他眾生嘅損害都未定。呢個鬼神亦都係一樣，鬼神都係一樣。咁所以因此咧，呢度講鬼王嘅名字咧，有啲咧就係從佢嘅呢個佢嘅唔同嘅特徵，即係佢行為嘅特徵啦，所做出嘅對眾生影響嘅特徵，比如散殃咁啊，散播一啲殃係咩唔好嘅嘢啦，或者咧有啲咧就係所謂狼牙鬼王啊、千眼鬼王啊，呢啲咧就係從佢形狀。青面獠牙咁狼牙鬼王咯，係咪啊？或者千眼鬼王或者咧啖獸鬼王，啖即係食啖啲獸類嘅，食一啲血腥嘅。雖然佢發心，但係咧佢生活係咁啊。譬如嗰老虎，佢發心，佢都要食肉噶，係咪啊？佢唔食肉食乜嘢咧？一隻老虎，哎喲，我發咗心啦，咁我食素啦。可能食唔到喎，好有堅決心啦！你人啊發心你都食肉啦，何況隻老虎，係咪啊？老虎唔食肉得唔得咧？都得，但係比較困難啦，係咪啊？我哋人咧有一個選擇能力嘅，有選擇兩種嘅能力，食兩樣都得嘅。我哋有時你發心你都食肉啦，係啦，你都未必完全食素啦。咁所以鬼王亦都係一樣，所以喺佢嘅行為、生活所需。佢自然咧，佢就會損害到眾生。咁所以呢個從佢特徵嚟講咧，佢又有我哋就姑且咧，因為介紹鬼王嘅時候咧，我哋就以佢嘅特徵咧，俾一個名稱咧，大家容易理解啦。咁所以亦都有腐石鬼王、主耗鬼王、主禍鬼王、主食鬼王、主財鬼王。主財鬼王咧就幾好嘅喎，運財俾你喎嚇。咁啊，主畜鬼王、主禽鬼王、主獸鬼王。咁呢度咧一律咧就係講出鬼王嘅名啦，係咪咧？
主魅鬼王，掩眉嗰個主咧，咁啊佢咧有好多嘅小鬼咧，掩眉之鬼咧聚集住佢嘅。主產鬼王或者主命鬼王，主疾鬼王，疾者疾病，甚至咧主險鬼王等等，呢啲咧就係講啲鬼王嘅嗰個行事咧，即係佢行為啊所帶動嘅對其他眾生嗰個影響，嗰個行為所造成嘅影響。咁啊下邊咧講話所謂三目鬼王、四目鬼王、五目鬼王呢啲咧就係講鬼王嘅形狀嗰個特徵啦，兩隻眼、三隻眼、四隻眼、五隻眼都有。咁啊奇利瑟王、大奇利瑟王呢個梵語咧就係講啊鬼王嘅名稱。一類嘅鬼王咧，或者咧佢係主火嘅，奇利瑟王咧、奇利叉王。咁啊阿羅渣王、大阿羅渣王咧，佢講呢一類嘅鬼王咧，呢個類嘅王咧就係天上嘅，就係多聞天王啊，四大天王之子啦。咁啊呢一類咧其實都係鬼神，天上或者係鬼道嘅眾生，一類鬼神類。有福嘅就屬於神，冇福嘅咧就屬於鬼啦。其實因為鬼王咧多數都有多少福，都係屬於有福嘅多財鬼啦。嗱呢一類嘅鬼王咧，各國語咧百千諸小鬼王，所以佢哋之下仲有好多小嘅鬼王，之下仲有好多小鬼一般嘅鬼啦。咁啊佢哋咧都係居喺咧喺邊度啊？都係喺閻浮提之中，即係喺我哋呢個世界裏頭，各有所執。各有所執咧，就係各有佢嘅作用，各有嘅作用。嗱，好似我哋呢個世界啦，鬼我哋睇唔到啦。畜生嚟講係咪各有佢嘅作用啊？雀仔有雀仔嘅作用嘅喎，不論你話佢係害鳥又好，益鳥又好，只不過咧害又好，對我哋有害有益都好，佢都唔係對我哋有仇有恩。只不過咧佢嘅生活嘅活動形式咧，對我哋咧啱啱好有益嘅。我哋咪話係呢啲係有益嘅，啱啱嗰樣嘢咧對我哋有害嘅，食你嘅米啊，食你嘅嘢啊，有害咯，害蟲啦，係咪啊？所以各有所執咧係咩？佢哋都有各有所思，各有各嘅工作。呢個工作咧就唔係話一個一定係叫職業。我哋一聽咗咧係人喺人嘅社會裏邊工作係一個職業，佢係天生佢哋，譬如話。喺呢個原始森林裏邊，每一樣生物都有工作㗎，係都有工作㗎。日日行嚟行去揾草食又好，揾水飲又好，都有工作。咁啊，有時喺工作當中咧，就會影響到唔同類嘅眾生。好似我剛才話，烏蠅嘅工作飛嚟飛去係工作緊嘅喎，揾食啊嘛。揾食當中佢要唔要停留啊？停留喺張台冇乜問題。停留喺朵花都冇乜問題，因為你唔會食張台，你唔會食嗰棵花。停留喺佢哋嘅麵包，你有啲問題，係咪啊？停留喺你碗飯都可能有問題。佢唔知㗎，佢總之個地方我咪停留咯，反正佢咁低低，係咪啊？停留喺個地下冇問題，但係咁啱咧，有味道嘅嘢會吸引佢。係嘛？有味道嘅嘢會吸引佢嘅，所以你嘅餐台裏邊咧，可能咧多啲烏蠅埋堆，書台又少啲，因為啲味道唔吸引佢啊。咁所以咁咪停留咯。你吸引咗佢，佢自不然要停留下噶啦。停留一下一笪印，停留第二下一笪印，第三下一笪印。呢個印我哋睇唔到，不過一堆堆細菌我哋睇唔到，係有，係咪啊？就會危害到我哋咯。咁所以呢類嘅鬼王都係一樣。嗱，所以呢類嘅鬼王咧，與百千諸小鬼王咧，盡居喺閻浮提之中，都喺閻浮提之中，各有所執，各有所主。佢哋咧都係佢哋嘅工作，佢哋嘅呢個工作就係佢哋嘅生活。佢哋生活對人對或者佢其他類嘅眾生咧，都可能會造成有益或者有害嘅影響。
是諸鬼王與閻羅天子咧，嗱，而家講呢一類嘅鬼王咧，與閻羅天子等咧，成佛威神及地藏菩薩之力咧，今日咧以上所舉列出嘅呢個名稱嘅鬼王咧，佢哋咧止唔止咁多？唔止，佢哋都嚟到咧忉利天宮聽佛說法啦。一來有佢哋嘅善根因緣，二來咧亦都咧就係仗住咧藉着佛嘅威神力同埋地藏菩薩嘅威神力，因為佢哋久遠劫嚟咧受地藏菩薩教化嘅，咁所以今日咧就嚟到忉利天聽佛說法啦。咁所以佢哋咧喺大會之中咧喺埋一個，鬼神等仲喺埋一個，一齊嚟嘅就自然喺埋一齊啦。咁啊，當時咧因為聽佛講說咗地藏菩薩點樣利益眾生，點樣救拔眾生，令佢咧能夠生到善處啊，令佢咧能夠脫離惡趣，不要生於三惡趣。咁啊，當時咧閻羅天子咧，即係呢個閻羅王鬼王咧，咁咧佢就起身嚟向佛咧胡跪合掌，向佛敬禮，就向世尊咧提出咗一個問題啦。喺讚歎之餘咧，讚歎地藏菩薩之餘咧，亦都提出一個小小疑問。所以呢個閻羅天子咧就向世尊問，你話我哋咧今日諸鬼王咁多鬼王等咧，就係成佛嘅威神及地藏菩薩之力，能夠咧先至可以嚟到忉利天聽佛說法。咁咧我哋咧亦都咧能夠從中咧得到佛法嘅利益，地藏菩薩教化嘅利益。現在今日喺忉利天宮咧可以得到佛法嘅利益。不過咧我現在咧喺讚歎之餘咧，佢亦都提出一個小小疑問，向佛請示，希望咧佛咧能夠為佢解決呢個小小嘅疑問。佛咧就對呢個閻羅天子佢話：你問啦，有嘢即管問，我會可以咧為你解答嘅就為你解答啦。咁我哋大家睇下閻羅天子咧為佢提出咩問題咧？既然佛咧同意佢問啦，所以閻羅天子咧向佛頂禮之後咧，亦都望一望地藏菩薩，因為地藏菩薩咧係去過去教化鬼王嘅人啊嘛，所以亦都望一望地藏菩薩。然後咧佢向佛咧提出嘅問題，佢話：世尊啊，希望我咧。閻羅天子話：我咧即係觀察地藏菩薩咧喺六道之中，喺天人地獄餓鬼畜生道之中咧，咁喺六道之中咧，常時教化眾生。佢點樣教化眾生咧？以100,000種方便，種種方便善巧去教化眾生。目的係咩？就係要度脫咧罪苦嘅眾生。所以地藏菩薩喺呢一方面咧，的確可以講係不辭疲倦、不辭勞力噶啦。常時目的都係要救拔罪苦嘅眾生，令佢脫離惡道。咁所以地藏菩薩咧係有不可思議嘅神通力，地藏菩薩有不可思議嘅神通力，亦都有不可思議嘅威德神力。但係咧，六道凡夫嘅眾生咧，雖然受地藏菩薩嘅教化，但係好多眾生咧脫獲罪報啊，未久之間又墮惡道啦。即係話好多咧，大多數嘅眾生雖然受地藏菩薩教化之後，本來喺地獄之中或者喺惡道之中受苦，受地藏菩薩嘅嗰個威神感染，都有一下醒覺嘅，都有一下懺悔嘅，咁啊救拔佢出嚟惡趣啦。所以脫獲罪報，能夠咧脫離呢個苦道嘅果報。但係咧未久之間咧，又墮惡道。我出咗嚟冇幾耐，又翻轉頭嘅，又再墮落啦。即係話，咁現在咧呢個閻羅天子嘅問題咧就係話，點解既然啊地藏菩薩有咁大嘅威德神力啊，點解呢個眾生咧唔依止善道咧？點解唔依止善道，令佢咧永遠解脫，唔再墮落咪得啦？咦，地藏菩薩既然有咁嘅威德神力，
唔使咁辛苦成日去救佢啊，係咪啊？既然有咁偉德神力，就令佢咧救咗佢出嚟之後，永遠咧醫治善道，應該係咁咪簡單啊？係咪啊？應該係咁咧，咪好容易解決咯？係咪啊？所以咧，佢就呢個問題咧，向佛咧，希望佛咧能夠為佢解說啦。佛咧就話，當然呢個好理想，係咪啊？咁我哋都想，點解？嗱，我哋要知道。佛又好，菩薩又好，教化眾生咧，幾有威德神力都好，你教化眾生咧，係要眾生去行，係要眾生去實踐，即係等於一個老師點樣教學生都好，你嘅方便善巧，你只能夠用種種嘅方法，令到個學生咧提起一種學習嘅興趣，令佢自動自覺去學習。如果佢唔識自動自覺學習咧，唔肯自動自覺咧，你踢一踢佢，喐一喐咧，咁都好，踢一踢喐一喐，係咪啊？一唔踢佢又唔喐咧，咁冇符噶喎。踢一踢喐一喐都好，有時踢極都唔喐，踢踢下佢就唔喐添。點解？你可以用盡方法去教佢，譬如話。考得唔好，你懲罰下佢；考得好，你獎勵下佢，係咪啊？甚至你話設計啲遊戲，唔好咁苦悶啊，俾你玩，玩之中你又學識一樣嘢又好。但係都係要始終佢去學，即係好似而家你教細路仔，你話唔好叫佢坐喺度讀書啦，走出校園啦，係咪啊？學數咧唔好坐喺度，唔好好似咧以前喺度讀書咁啦。你有5蚊。買咗3蚊嘢，仲剩幾多咧？直情帶個細路仔咧，你超級市場，你買啦，買嘢找錢。咁呢個活動，咁你都要個細路仔肯去買嘢，肯去找錢喎。呢個細路仔話我唔可以啦，媽咪你買俾我啦，你唔買俾我就唔食啦。咁你都冇符噶喎，係咪啊？你俾定5蚊佢，我仔你買嘢啦，買咗之後睇下找咗幾多錢俾你，我識唔識啊？咁啊？反正都有錢，反正就識俾翻我先啦，唔使知嘅，有嘢俾翻我就得啦。咁你都冇符嘅喎，如果你生個仔咁蠢又咁唔知上進都冇計噶，係咪啊？要我去買我都唔食添啊，咁你都冇符噶，係咪啊？所以你只能夠話咁我活動啲，唔好坐喺課室嗰度加減啦。整個小賣部。等佢哋自己買嘢啦，自己找錢得唔得？得，但係係咪始終都要佢自己找錢，自己去買嘢啊？都要噶，所以我哋唔能夠咧，你唔識，我幫你做埋佢啦。你唔識，我又幫你做埋佢啦。咁啊，所以你功課你唔可以幫佢做埋佢，嗰個考試又唔能夠幫佢考埋佢，咁你冇辦法噶。咁所以眾生都係一樣，你教化眾生係一樣。所以眾生咧，因此咧，佛亦都講啊，佢話南閻浮提嘅眾生咧，就係講我哋呢個世界嘅眾生。哎呀，唔好講到十方世界咁大啦，就講我哋呢個世界嘅眾生係點樣咧？其性剛強，難調難服。嗰個性咧，就係品性咧，好剛強。難調難服，呢個剛強咧就唔係話剛強脆弱嗰個剛強。你話一啲都唔剛強，好多人都幾脆弱，係咪啊？呢個剛強咧就係指話嗰個陋習好難去改啊，係咪啊？所以剛強，你唔容易去扭轉佢，唔容易去改變佢。你改變佢咧，花好多心思改變佢咧，一陣間，咁佢習慣咗係咁啦嘛。譬如話眾生習慣咗貪嗔痴，你令到佢咧淡薄貪嗔痴一陣，好快一擰轉面佢又，你覺得冇乜唔好啊，係咪啊？又覺得哎呀少少唔緊要，係咪啊？又覺得真係又唔係咁大問題，即係自己有好多個藉口。
我哋時時咧用一個比例，譬如話一個人，如果佢慣咗呢一班人咧，佢又學壞咗。所以有時候學壞咗嘅人咧，唔容易學翻好。如果就學壞咗，佢本來就係一班朋友都係壞。你叫佢話好啦，你犯咗事，救咗你出嚟啦，好好教育佢啦，好好睇住佢啦。好人堆佢又埋唔到，係咪啊？佢就好苦悶啦。好人堆佢又埋唔到，咁唔係唔想埋，或者人哋又唔係唔想接納佢，佢就好似爭啲，咁就好孤單咯。咁但係壞人堆好熟啊嘛。好人堆嚟到咧，人哋中意乜嘢又唔知，因為自己中意嘅嘢同佢中意嘅又唔同嘅。咁但係一埋壞人堆嘅時候咧，就大家都知道中意乜嘢，冇所謂。講句說話係咁粗魯，大家都知道係咁粗魯。我嚟到好人堆，我就唔知啱唔啱。見到人哋咧講笑都好滑稽啦，咁就覺得呢啲係好人咩？好人都會咁咩？係咪啊？咁就覺得好懷疑，因為自己未撈過好人堆啦，你就有啲格格不入。點解你慣咗啦？慣咗係咁。慣咗解決事情咧，可能咧就係用拳頭去解決。咁唔係喎，好人堆又唔係咁，點解決啊？唔識解決，咁點解決啊？咁啊，所以有事情咧，佢自己都唔識解決。可能咧，佢一壞人堆，佢咪嘈下，咁啊解決咗咯，好快好簡單。其實佢覺得唔係咩惡，咁所以佢遇到咧，或者係有開心嘅時候，佢又唔識點樣同人分享。好開心佢點啊？咁佢亦都唔識同人分享佢嘅開心。見到人哋開心，佢亦都唔識咧分享人哋嘅開心，變咗咧就好孤獨咯。但係呢一堆咧壞人堆咧就好快，咁所以咧就好自然咧心思思咧。所以有時點解咧？有時明知道自己啲朋友唔係咁好啦，你都要撈埋啲唔好嘅朋友咧。一來慣咗都冇一覺得佢好唔好，係咁嘅啫，係咪啊？咁啊，二來咧就係就算知道佢唔好都好啦，最多佢做壞事，我唔同佢一齊咪得咯，飲下食下唔緊要啩，係咪啊？咁做朋友傾下偈唔緊要，咁我先有朋友傾得落啊嘛。總之佢做壞事，我唔撈佢就得啦。其實最初想做好人都係咁諗噶噃，都係噶。但係講下咁啊，就埋翻嗰一堆啦。嗰啲根性啊，你好難轉過嚟。你撈咗壞人幾耐咧？可能幾年啫嘛。何況咧，你同貪嗔痴啊埋堆啊，已經埋咗咁耐咧，係咪啊？無量叫你點啊嘛？即係你話，你出咗世，你一出世就係壞嘅咩？有啲人話可能咧佢15、16歲先有學壞。今年20歲，佢都好難翻轉頭啦。點解咧？咁你做壞人啊，撈埋嗰啲壞人都先2、3年啫嘛，但係都唔容易翻轉頭咯。即係佢要好大嘅決心，要好大嘅，即係仲有咧，周圍嗰啲善知識，即係屋企人啊，個善知識幫助佢。你嗰個幫助佢咧，又唔可以睇唔起佢，又唔可以縱容佢，其實都幾辛苦噶噃，係咪啊？縱容佢咁啊，弊啦，太就佢又唔得，唔就佢又唔得，你睇佢唔起，係咪啊？咁啊要就住就，其實咧就要好有耐性。咁因此咧，就令到佢咧，你諗下2、3年學壞咗2、3年都唔容易翻轉頭，何況咧貪嗔痴同你啊無量劫嚟喺埋一齊。所以自然咧順水而行咧就好容易行，順水而行咧就算危險咧都容易行，係危險但係咧都容易行。但係咧逆水行舟就難行，但係安全。逆水行舟係安全，但係唔容易行。所以學好咧往逆水行舟。因此咧呢度講咧，呢度嘅眾生咧，閻浮提嘅眾生啊，點解咧菩薩咧都冇辦法咧？雖然有不可思議嘅力，但係咧菩薩咧佢就係
我哋要知道呢個世界眾生咧剛強難調難服，唔容易調服噶，唔容易調服自己。所以是大菩薩咧就係指地藏菩薩咧，於百千劫咧頭頭救拔如是眾生，嘗試去救拔就係呢啲難調難服嘅眾生。你再墮落咩？再同你種善根，即係不煩不厭其煩，希望佢咧能夠早日解脫。所以是罪報人呢，乃至到咧佢係墮於大惡趣都好啦，即係墮落啲大惡趣，墮落就唔單止做鬼啊、做畜生啊，甚至墮於地獄都好啦。菩薩咧都以方便力咧救拔佢，令佢咧能夠拔出咧根本業緣，令佢知道。所以菩薩咧都唔會放棄佢，因為知道眾生有佛性，等於我哋做人，邊個人啊甘心情願去做壞人嘅啫？不過開始嘅時候壞咗啦，就冇辦法，焗住要壞落去。我諗冇一個人開始就講哎呀，我嘅志願做壞人，係咪啊？邊有好人唔去做壞人嘅咧？但係咧，你壞開頭咯。壞開頭之後咧，翻唔到轉頭。點解？翻轉頭啲好人堆嘅朋友咧，埋唔到堆，你咪焗住要同壞人堆，路對你先有朋友啊。係啊，所以冇人咧天生咧，所以如果話有慈悲心嘅人咧，就知道，哎呀，冇人天生要做壞人嘅啊！唔好講話六道嘅眾生。所以菩薩咧就明白呢個道理。所以邊一個眾生中意做惡墮於地獄咧？就算喺做人當中，亦都冇邊個要做壞人嘅。不過壞開頭、惡開頭啦，有時咧翻唔到轉頭。因為呢個就係咩？眾生嘅貪嗔癡無明煩惱所引致啊。咁所以菩薩咧就以種種嘅方便力，要救拔佢出嚟咧，所以要拔出根本業緣，要令佢咧能夠知道宿世之時，知道咧即係造業而墮落，係受種種嘅苦嘅。所以自是咧係閻浮提嘅眾生咧結惡習重，即係閻浮提嘅眾生咧做種種嘅惡，做種種嘅業，嗰個所謂惡嘅習氣咧好難清除。所以咧喺呢個六道之中咧，尤其是對於惡趣啊，旋出旋入，即係切切咁轉啊，一下出一下入咧，做人冇幾耐又再墮落。所以菩薩咧，令到菩薩好勞累咧，久經劫數咧，而喺地獄之中，喺惡趣之中，就係要度脫眾生，度脫呢一類嘅眾生。所以喺呢度咧，佛咧亦都舉一個譬如一個迷人，迷咗路嘅人，迷失路途嘅人，唔知道自己屋企喺邊度，喺度流浪緊。咁喺流浪當中咧，誤入險道。誤入咧就踩咗有啲危險嘅道路啦。危險嘅道路裏邊咧有好多咩啊？有好多惡鬼、夜叉啊、虎狼獅子啊，分分鐘都食咗佢，分分鐘都毒死佢嘅。但佢呢個迷人咧入咗去之後咧，喺險道之中咧，好快迅速之間咧，分分鐘俾獅子擔咗，俾老虎擔咗，俾毒蛇咬親。所以雖然之間咧即遭諸毒，就好容易遭受到毒害。如果你遇到一個善知識，如果呢個善知識咧能夠咧解除呢個毒素，多解大術，識得咧為佢咧即係排除呢個毒素，咁啊亦都咧可以幫助佢咧禁止個毒素嘅發作啊、蔓延啊。乃至咁咧，如果遇到一個咁嘅人，乃至到咧可以遇到咧啲夜叉惡鬼嘅毒咧，都唔使驚，佢都可以有辦法制止。咁啊，如果咧有一個善知識有咁嘅力量，呢個善知識能夠遇到呢個迷人，即係迷失路途嘅人，要進入呢個險道啦，所以善知識就會喝住佢，喂，唔好亂入喎。點解你入去呢度啊？因為一入去呢啲地方咧就遭殃。因咩事你走入呢啲咁惡劣嘅環境？你有冇辦法？你入到去咧，你有冇辦法
可以控制呢啲毒素，應付呢個虎狼獅子啊、夜叉惡鬼啊、呢個猿蛇啊、毒蠍啊，有冇辦法咧？能唔能咁制止？咁呢個迷路嘅人咧，聽到呢啲說話之後，知道如果佢真係哎呀應用係我啲毒嘅地方，我唔敢去，知道係險道啦，咁咧佢就會翻轉頭歸於正道。咁呢個迷路嘅人咧，因為得到咩啊？得到呢個善知識嘅提攜，引導佢咧行翻出危險嘅路啦，行翻出正確安全嘅路啦，所以就唔會受咩啊？唔會受毒害。因為咧，佢能夠重新咧踏上一個好嘅路，令佢安樂啦。就好似譬如我哋人咧，嗱，大家咧，如果你話譬如你做過父母嘅人，就會知道，如果你有仔女成日就驚咩啊？驚佢入咗險道啊嘛，係咪啊？哎呀，弊啦，佢同唔知啲咩人喺埋一齊，唔係唔想去識朋友，係咧啲朋友唔知會唔會帶埋佢。哇，尤其是咧半夜都唔識翻屋企瞓覺。去到天光先翻嚟，你驚唔驚？如果你同佢講，喂，阿仔危險噶，點知你啲好人就唔會去到三更半夜成日天光先翻屋企啦。佢識聽嘅，明白嘅，佢就係危險噶喎。係咪？就算呢班係好人啊，你行過夜媽媽，即係半夜2、3點做乜嘢咧？遇到啲壞人開槍噶，係咪啊？咁佢諗下係。咁咧，你提得醒佢咧，佢就唔敢去咁夜啦。提得醒佢咧，佢就識得帶眼識人啦，係咪啊？自己唔知又帶唔帶眼，帶唔帶得準都好啦。都話幫眼睇下我呢個係咪好人。但係好多時咧，你話俾佢知都唔信噶喎。我啲同學唔好咩？我啲朋友唔好咩？係咪啊？而家嘅人係咁啦，我啲朋友唔好咩？同我哋睇小我啲朋友，睇小我啲朋友啊！你即係覺得你咧，即係睇小我啲朋友，即係睇小埋我，即係覺得咧，或者覺得你老土啫嘛。佢係夜梗係得唔得嘛？佢唔信嘅時候咧，咪繼續入於險道咯。即係險道係咩啊？危險嘅路地方啊嘛，係咪等於虎狼獅子咁啊？唔係真係話食咗你，令你學壞咗嘅時候就等於食咗你噶啦。食咗你一世啦！我同埋咧，你話成日去埋啲地方咧，夜媽媽去埋啲地方，咁啊陣間咧又唔知有啲咩賣喎，係咪啊？唔覺意食埋啲毒品，食埋啲藥丸，咪弊？唔知噶嘛，所以你提醒佢咧，聽嘅佢咪行翻住正道咯，唔聽嘅咪覺得你老土啊！有時話而家聽下啦，而家呢一排聽話，你呢排唔去，咁耐下就覺得個個都去，點解我又唔去？可能會滿地又去咯，你係咪又擔心？咁所以咧，嗱，我哋人做人咧，你要教好一個人都有呢啲麻煩，何況菩薩咧要教化眾生，因為我哋見到嘅，我哋要教一個人。我哋所見到嘅嗰啲惡嘅嘢，嗰啲危險嘅嘢，報紙日日都有登，係咪啊？好多人日日都講，嗱，你睇下報紙，佢哋話呀，我邊度冇，佢都未必聽。何況你同佢講墮於地獄噶，我地獄都未見過，係咪啊？我喺地獄睇唔到，你見到畜生喎。點證明我會變翻畜生啊？即我哋咧就話，如果你父母咧教仔女嘅時候，你都話俾佢知啦。你睇食毒品啲人咧就係咁啦，有嘢睇嘅，有版睇嘅，日日報紙有嘅，係咪啊？周圍嘅朋友都有呢啲信息嘅，係嘅。有時佢都唔容易聽。何況你同佢講話，墮地獄。唉，將來你會墮落做鬼啊，做畜生啊？點睇到我墮落啊？係咪啊？我哋講嘅呢個人世間呢個墮落啊，係咪好具體嘅嘢啊？真係有嘢俾你睇。邊個成日邊度學壞咗？邊個讀書讀都唔好學壞咗就有得睇？佢都唔信，
都覺得咧未必係我，係咪啊？我識諗噶啦，佢都覺得我識諗噶啦。你信我唔過，你覺得我唔識諗啫嘛？你要管住我，覺得我唔識諗啫嘛？你中意管我，成日覺得我唔識諗，我大過我識諗噶啦，其實就唔識諗，係咪啊？所以真係有板見，有新聞睇，都係呢啲咁。呢個係好活現嘅例子啊！擺喺眼前，有時你都唔容易令佢醒覺啊！何況咧，嗰啲所謂虎狼獅子啊，所謂險道啊，所謂落於地獄嗰啲，佢睇唔到，係咪仲難教啊？仲難令佢信啊？點解？嗱，好似剛才講咧，如果你父母教仔女咧，唔係唔信啊，有時，但係覺得佢有一個僥倖嘅心，或者習慣咗你叫我唔係咁咧，佢會覺得，即係譬如嗰種貪玩嘅心，佢自己降服唔到自己貪玩嘅心，自己降服唔到自己好奇嘅心啊嘛，係咪啊？佢唔係唔知，佢唔係自己佢係自己降服唔到，貪玩、貪食、貪好奇，佢係自己降服唔到。咁所以咧，何況咧眾生喺六道之中，你話容唔容易降服呢個貪嗔痴嘅心咧？唔容易。咁所以如果遇到一個善知識咧，能夠提攜佢，引導佢出嚟險道之後咧，咁啊而且咧對佢講咧，從今之後咧，你唔好再入呢啲險道啦，因為咧你入咗去之後咧，唔容易出翻嚟。所以一失人身，萬劫不復，唔容易出翻嚟。所以而且咧會損害生命，損害自己嘅性命。咁呢個迷路嘅人咧，如果係醒悟嘅話，佢就會生起一個好大嘅感觸。咁啊臨別嘅時候咧，啲善知識咧就會再提攜佢。佢話如果你再見到，又會再叮囑佢，見到有人咧，如果好似你咁再入於險道咧，你都要教導佢，即係等於菩薩教化眾生，亦都希望眾生咧，你轉移去教化其他嘅眾生一樣。所以佢話如果你再見到有人要入呢個險路咧，不論係男係女咧，你都要勸佢唔好入，都要將呢個信息話俾佢知，令佢改惡向善。否則嘅話咧，只係死路一條嘅啫，危險啦嘛，只有墮落嘅啫。咁所以地藏菩薩咧，佢又有呢個慈悲心去救拔眾生，使到眾生咧，希望眾生都能夠生人天之中，受種種嘅妙樂。所以但係眾生咧，容唔容易啊？其實只要因此咧，眾生你叫佢修人天福報咧，都容易啲。你叫佢咧，但係一日喺人天之中都有機會墮落嘅，都有機會墮落啊！所以正如永嘉大師講咧，如果話我哋咧如果個人布施或者實行種種嘅善咧，佢只係求人天嘅福報咧，咁就好似咩咧？以力咧射虛空，即係射箭，向天射箭。你幾大力都好，你越大力咧，你嘅箭射得好高。當然跌落嚟嘅時間慢啦，但係始終都會跌落嚟。即係我哋修善修得好好，升天射得好高，響天福響好耐，但係始終都要落嚟輪迴，都一樣會輪轉。所以真正嚟講咧，要能夠解脫咧，就唔止修人天福報，要徹底咧脫離輪迴，脫離呢個六道嘅輪迴先至最究竟，先至唔會咧船出船入，唔會咧出出入入。點解你今日離開地獄，生到天上，第日咧好容易咧又會墮落嘅？咁所以，但係咧眾生咧好多時唔知道呢個險路啊。如果佢知道險路嘅話咧，佢就唔敢再入啦，就唔知道險路。佛經裏面有一個咁嘅故事，佢話有一個人，呢個佛經裏面有一個故事嚟嘅。嗰人咧就唔知道點樣咧，就係俾一個
一個醉咗個大象啊，追啊追啊追住，令佢咧就係追追下咧，咁啊一路走，結果咧佢一跌跳落個井嗰度，避咗個大象跳落個井。咁啊點解？因為見到一口井，咁於是咧佢就跳落，望下咁啊爬落個井嗰度。如果個井咧係個枯井喎，枯井咧佢就一於避一避啦，係啊，跳落個井。咁啊嗰個井裏邊咧有一藤好千年嘅樹根啊樹藤啊，好安全啦，係啊，唔會跌死掹落去。咁你點知咧？嗰個象啊，就喺上邊咧望住佢，幾大都唔出嚟啦，掹住。咁啊，當佢掹住嘅時候咧，諗下點算好咧？咁啊，望住，哇！嗰個大笨象喺度，虎視眈眈，好驚。咁啊，望下下邊咧，好彩冇落去，半天吊。掹緊個藤，一望落去咧，哇！4條毒蛇伸下，嚇死佢。咁咧，嗱，算啦，唞下啦喺度，即係都要唞一唞啦。啊，咁走咗咁耐啊，唞下。哇！再望上去嘅時候，哎呀，仲嚇死佢。2條老鼠喺個藤嗰度，咬條藤喎，死啦！你知係咪好驚啊？點解咬斷咗跌落去就死梗？係嘛？佢哋4條毒蛇啊嘛，出嚟又唔得喎，啊弊啦，又唔出得，又唔落得，掹住，唉，死咗點算好咧？冇辦法啦，見一步行一步都冇計嘅呢樣嘢，係咪啊？上又唔上得，落又唔落得。正在咧好無奈嘅時候咧，呢下眼啊，瞌一陣望下正在好無奈嘅時候，唔知點算好嘅時候咧，突然間咧有啲嘢跌咗落去口，咩嚟嘅？幾甜嘅，幾好。咁我諗下，啊，原來有嘢食。咦，望下，原來嗰個咧有一個風豆，滴啲蜜糖落嚟，即係呢個最有營養、最好噶啦，係咪啊？所以咧就伸條脷啊，等嗰個蜜糖跌落嚟，即係等待個蜜。咁係覺得好好味，就係嗰陣時咧，佢就一心一意喺度咧伸條脷 hold 住個蜜糖幾次跌落嚟，咁啊想辦法令到自己就住個蜜糖，就住自己去接嗰啲蜜糖啦，耐不耐滴一滴啊，耐不耐滴一滴啊，就所以佢聚精會神咧就睇幾次跌落嚟，咁啊就住條脷咧係伸出嚟去接。咁呢個係一個《佛經》裏邊嘅故事，一個譬喻嘅故事。譬如乜嘢咧？即係眾生咧，就係為無明煩惱所驅使啊！所以中下中咗跌咗落個井嗰度，開始咗一生。啊！嗰條藤咧，生命之藤，所以藤斷咗就死噶啦，係咪啊？咁我望落去，哇！好多毒蛇喎，4大嘅毒蛇。喺度侵蝕緊我哋，即係等於我哋嘅身體咧，4大嘅身體咧吓，好似咧喺度侵蝕緊我哋4大嗰個身體咧，慢慢去長大，慢慢去退化噶嘛，係咪啊？就好似個毒蛇咬下喎，係啊，慢慢去退化，驚唔驚？驚！望下上面呢2隻老鼠，一隻打一隻黑，即係日夜交替，一日過一日，咬一啖少一啖，咬一啖少一啖，即係日子一日一過去。咬完係咪跌落去啊？跌落去死梗，係咪啊？但係咧，我哋人咧就係喺咁危險嘅時候咧，如果你咧話俾你知嘅時候，你驚唔驚啊？驚！但係你當咧你利字當頭嘅時候咧，啲甜頭嘅時候咧，就全副精神去咗甜頭嗰度啦，係咪啊？去追求個利益啦！哎呀，至緊要搵錢緊要，哎呀，至緊要咧有得玩有得食有得享受緊要，點啊？呢個係人生嘅甜頭，就好似個人喺咁危險嘅時候咧。當佢好有理智嘅時候，知驚；但係有啲嘢滴落嚟嘅時候，舐下，幾好味。又話哎呀，咁啊，即係人生咧，即係唔玩下咁過咗一世，咁啊好可惜，咁去玩啦，係咪啊？咁要追求下，咁啊所以咧就漸漸咧
忘記咗下邊有4條毒蛇，亦都忘記咗嗰個老鼠現嘅，哇！即係日之將盡唔記得啦，只係知道咧點樣全力，點樣盡自己嘅力量去兜住啲蜜糖，點樣盡自己嘅力量，令到佢自己嘅人生咧就係享盡歡樂，食下一啖啫，咁啊幾辛苦都好啦，整到佢頸幾攰都好啦，都要兜住佢啲蜜糖喎，攰唔攰啊？攰，但係攰極咧，佢都唔想休息，點解？唔好嘥咗嗰滴蜜糖啊！即好似咧，哇，有得玩有得食嘅時候，有利可圖嘅時候，你唔好嘥咗。就到最後，但係佢冇諗到，所以疲唔疲勞啊？都疲勞噶，掹住嗰個藤都要出力噶噃，仲要就住個身咧嚟到去接啊，接個蜜糖，辛唔辛苦啊？辛苦，就好似我哋做人咧，有時都辛苦，但係咧話，但係你為咗咧要玩啊，為咗咧即係以為享受啊，其實享受當中你又付出咗好多辛苦喎，係咪啊？啊！營營碌碌，追追逐逐，一樣好多辛苦，但係你覺得哎呀係要咁，唔好嘥咗，唔好嘥咗，點解啊？一定要接到啦，接唔到嘅時候好失落啦。有時間中都接唔到一滴蜜糖，滴錯咗，滴咗落去自己接唔到啊嘛，就好似好失落啦。又要接第二滴啦，追追逐逐，啲人生就係咁樣。人生就係咁樣喎，冇咗滴蜜糖，食少一滴會唔會死咧？其實都唔會死，係咪啊？食少一滴蜜糖佢都唔會死，不過你覺得咧有得食唔食啊嘥噃，所以咧花盡，即係可以講咧花盡好多辛苦咧。你話得不償失都好啦，佢都覺得哎呀，都係佢見到嘅就係唔好失去眼前嘅利益。即係做人又係咁，唔好失去眼前嘅利益。所以呢個咧就係講眾生咧就係咁樣。你話呢個叫佢哎呀你唔好誤入險道啊，佢有時知道係險道就唔入。但係覺得雖然險道，但係咁多人入都唔太危險啫，又唔怕入下喎。所以就容易咧做惡啦。所以有時就會咧因此咧而墮於險道。所以如果咧遇到迷路嘅人誤入險道咧，有善知識引領佢出嚟咧，叫佢唔好再入，甚至叫佢咧見到人咧，你都要教佢唔好入。咁啊，唔好再入。如果再入嘅話咧，再入嘅時候咧，即係你就都會咧，即係都一樣會迷失嘅。唔會話哎呀，我知道險道我就知道行，其實都一樣會迷失。咁所以一樣會墮落噶。所以地藏菩薩咧以種種嘅方便力咧，就係要令到眾生真正解脫。解脫咩咧？解脫生死輪迴嘅苦。否則嘅話咧，眾生咧就會咧，就算你出嚟，都會咧再墮落，都容易再墮落嘅。當時咧喺在會之中咧，亦都有一個鬼王。呢個鬼王係叫做咩鬼王咧？呢個鬼王咧叫做惡毒鬼王啦。惡毒鬼王，我哋唔好諗佢嘅心一定惡毒喎，只不過咧，佢就係頭先講咧，惡毒鬼王嘅唔係話心地惡毒，而係咧佢嘅一個行為咧，佢做出嚟咧就係好容易咧，就係令到眾生啊遭受到一種嘅毒害，即係眾生嚟講。咁但係呢個鬼王咧，惡毒鬼王咧，其實佢都有一個仁慈嘅心，佢都係有一個發心，所以佢亦都起嚟咧向佛咧請示。佢話世尊啊，佢話我哋呢啲鬼王咧，所以呢段講得好清楚。我等鬼王其數無量，我哋好多鬼王，數目好多，很多很多，即係等於人有好多人。佢話喺閻浮提之中咧，有啲鬼王係利益人，有啲利益人嘅，有啲咧對人咧係損害人。嗱頭先講。對人損害咧，係佢嘅生活行為對人產生損害啊！所以我哋嘅鬼王好多，有利益人嘅，有損害人嘅，各各不同。雖然係咁，損害又好，利益又好，其實呢啲咧都係業報，都係眾生嘅業報。鬼王嚟講，佢都係一個業報，
正如我哋熟悉嘅頭先我講話，比如如果話你墮落咗隻烏蠅啦，你就係損害人。我哋做人啦，對烏蠅嚟講，我哋都損害佢。你見到佢，打唔打佢啊？你見到佢，你想唔想俾佢食啊？啲嘢冚到實，冇俾佢食，你餓死你嘅事，係咪啊？所以嗱，咁我哋都損害佢喎，只不過我哋嘅行為，我哋嘅呢個生活習慣，好自然你要損害佢。你放生，你會搵個烏蠅嚟放生啊？係咪啊？呢個放生啦，啲烏蠅咁慘，我哋邊個收埋啲烏蠅，我放佢出去啦。如果你放生，啲烏蠅放生，俾人鬧死，係咪啊？你唔會放烏蠅，咁所以咧，嗱，所以佢話我就鬼王話，我哋呢啲鬼王咧，就係喺呢個閻浮提世間之中，或損害人，或利益人，呢啲都係業報所驅現，所以使我哋呢啲眷屬咧，即係使我哋啲同類嘅鬼王啊，遊行於世間。即係喺呢個世間行嚟行去，即係活動啦。喺個世間咧，即係遊行嘅時候咧，遊行咧就唔好似我哋話示威遊行嗰啲遊行啊，大列隊去行，唔係。即係我經常行嚟行去，即係等於話喺山林之中嗰啲動物就係遊行啦，周圍行啦。但係唔係一堆堆嘅，咁佢自然行嚟行去，活動就要行嚟行去啊嘛。所以喺遊行於世間之中，多數係咩咧？多惡少善嘅。損害嘅人嘅多，益人嘅少啦，對人造成好嘅少。或者你有啲個人家庭，或者經過城邑，即係經過啲城邑咧多人聚集嘅地方，或者村或者莊園房舍，經過人哋嘅呢個莊園啊，或者房舍啊，經過人哋嘅地方，或者咧有男子女人咧，佢修無法善事，或者修好少嘅善事，的咁多嘅善事。乃至到咧緣一幡一蓋小香小花供養佛，或者係供，即係話遇到有男子女人咧，即係話世間嘅男女，不論男子不論女子都好，佢能夠修善，好少好少嘅善都好，乃至到咧佢只係緣一幡一蓋，即係攞啲供品嚟供佛，或者少少嘅香少少嘅花，即係講嗰個供品嘅量啊很少，能夠供養佛及菩薩嘅像呢，或者只係讀經，我冇嘢供養噶啦，我只係讀經，或者燒香供養，或者咧只係念一句偈，一句一偈，我讀唔晒全部經，或者我唔識字，或者咧我冇時間，我就係讀一句一偈。唔識字嘅人，你讀唔晒咁多，學一句啦，學一首偈啦。咁咧，我哋呢啲鬼王咧，經過咧，我哋對呢啲人啊，不論我係損害人嘅鬼王又好，利益人嘅鬼王，我能夠經過呢個家庭，經過城邑，見到有人咧能夠做呢啲善事，能夠讀誦專經咧，我呢啲鬼王咧，我哋都向呢個人敬禮，因為雖然佢係利益人又好，或者損害人都好，呢個係個業力驅使啊，唔係佢想。但係我哋都對樣咧，不論我哋係好鬼壞鬼都好，但係咧我哋對呢個人咧，我哋都敬禮是人。如是咧，過去咧，如過去、現在、未來諸佛一樣，因為過去世諸佛咧，常時咧斥明咧鬼神咧，你時時要擁護啲修行嘅人，或者向善嘅人。咁所以我哋呢啲鬼王咧，我哋咧亦都一樣，就係我哋咧都擁護呢啲人。所以如是呢，如過去諸佛，即係過去世、過去諸佛，甚至現在釋迦牟尼佛亦都係一樣，甚至未來諸佛都係一樣。佢都常時敕令呢小鬼就係一般嘅鬼神啦，叫佢哋呢，如果有力量嘅，有啲有，因為鬼神呢都有大力量有小力量。只要佢哋有力量或者大力小力，如果有大力嘅或者有土地份呢，就唔一定話土地公吓。土地份呢，就係話喺自己嘅範圍之內，因為鬼神都有其範圍。我哋人都有範圍啦，俾你活動個範圍，你係咩啊？你係香港活動嘅，香港就有人識你。如果你話你移咗民去加拿大，有冇人識你啊？你就要靠人幫你，係咪啊？但你住得10年8載咧，或者住得幾年，可能有人識你，你亦都有一個力量可以幫人啊。如果你大家都係遊客嘅，幫唔幫到人啊？就要靠人幫咯。但係如果你喺一個地方住慣咗咧，
譬如你喺邊間屋村住慣咗，邊間大廈住慣咗，可能你都有力量。起碼你知道啲門路啊，喺邊度可以買乜嘢，邊度可以買乜嘢，你都知啦。你可以幫到人。咁所以鬼神亦都係一樣，有大力量嘅，或者有土地份嘅，土地份就係地區性嘅。咁啊，要令呢，都使到呢啲鬼神呢，能夠喺佢範圍之內維護呢個人。點樣維護呢？不令惡事橫事，唔令佢，要令到嗰啲即係不令咧，只要令到嗰啲唔好嘅嘢，惡事橫事唔好咧侵入呢個人嘅家中，乃至到咧惡病橫病，乃至不如意嘅事，唔好嘅事近於此舍，即係不令咧，即係話換句話講咧，惡事橫事，惡病橫病，唔好嘅病，唔好嘅事情，要令佢咧唔好近於呢個人嘅家庭。咁啊，何況入其門呢？近都唔近啦。咁啊，何況入其門呢？所以呢個呢，就係惡毒鬼王提出嚟，因為讚歎啊，讚歎地藏菩薩。咁啊，所以閻羅王眾讚歎呢，就係嚟發心，亦都要讚歎。咁啊，亦都咧發心維護。所以佛咧亦都讚歎鬼王善哉善哉。佢話你哋呢，能夠呢，與閻羅天子呢，能夠咁擁護呢啲維護呢啲善男修善嘅男子女子呢。佢話我呢，我釋迦牟尼佛亦都告訴梵王帝釋，因為天上講嘛，佢話佢亦都會擁護你，鬼神擁護人間嘅人。佢話你哋能夠咁發心，我呢亦都會，你唔使我叫，你就自動請纓話我哋要維護呢啲人，要守護呢啲行善嘅人。佢話咁我今日咧釋迦牟尼佛咧，亦都喺天上咧，喺忉利天咧，祝福咧梵王帝釋，就係天上嘅眾生，佢力量咧比鬼神大。好啦，我亦都祝福梵王帝釋維護你，維護咩啊？維護啲鬼王。咁呢段咧，咁下邊咧亦都有主命鬼王啊，提出咧，佢點樣喺人間，當人生時死時，佢話我都想利益人，但係點樣先？但係啲人咧又唔同我配合喎，係咪啊？成日做埋啲嘢咧，就係同我相反嘅。我都想維護佢，但係咧。所以主命鬼王，主命咧就係生命嘅命啊！所以一個人生時死時咧，佢都可以幫一把力嘅。咁我時時都想幫啲人，但係咧啲人咧就同我搗蛋，係啊？點解咧？出世嘅時候本來我要令到呢個人咧好好地，死嘅時候我又都要令到呢個人好好地，生時死時都要安樂，但係亦都要眾生同佢配合喎，即係眾生嘅造業啊，要同佢配合啊。要同佢合作，即係醫生要醫人，嗰個病人都要同佢合作。咁下邊咧就係主命鬼王咧，亦都講出我喺閻浮提之中，主人嘅生命開始就出世嘅時候，終結嘅時候咧，我經常都係呢啲人嘅周圍。但係我都好想幫助呢啲人。呢個人咧點樣可以先同我哋合作到咧？咁呢個我哋都有關係喎。第日我哋點樣同佢合作咧？合作對自己有益喎。係啦，點樣可以如法順利呢？咁呢個呢，我哋下一次先講。咁我哋今日講到呢一度。